歡迎大家嚟到講經系列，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經文係詩篇123篇1至4節，主題係願坐在天上的神憐憫我們。而家先讀經文啦。上行之詩，坐在天上的主啊，我向你舉目，看那僕人的眼睛怎樣望主人的手，使女的眼睛怎樣望主母的手。我們的眼睛也照樣望耶和華我們的神，直到他憐憫我們。耶和華，求你憐憫我們，憐憫我們，因為我們被藐視已到極處，我們被那些安逸人的譏誚和驕傲人的藐視已到極處。喺呢篇詩篇第一節話，坐在天上的主。既然在天上啦，所以在地上屬佢嘅人就點啊？望向神，望向神，為咗啲乜嘢啊？為着佢嘅憐憫。所以呢篇詩篇嘅主題係願坐在天上嘅神憐憫我們。咁詩篇第一節一開始就講明咗啦，主喺我哋眾人嘅生命之中，喺我哋嘅悟性嘅理解裏頭，主係坐在天上嘅，我們活在地上嘅。所以當我哋要向神祈求嘅時候，詩人就話我就向神舉目，係嘛？咁你要記住噃吓，咁啊喺個真理觀，我哋知道神就在上面吓。我哋在地下，我哋當然要用一種舉目嘅狀態表達，我哋係處於一個謙卑嘅地位，去仰望嗰位坐在天上嘅神，向佢祈求，係嘛？咁但係我哋嘅神係睇唔到㗎噃，而家係嘛？我哋因着信就睇見啦，但係肉眼上就睇唔見佢㗎噃。咁佢點樣表達我哋仰望神？喺我哋自己本身呢種身份嘅狀態底下，應有嘅心態咁去仰望神呢？咁啊，作者喺第二節呢，就用咗兩個比喻去突顯出呢種仰望神。屬神嘅人仰望神嘅時候呢，個內心應該有嘅心態吓。佢就話看啊，僕人的眼睛怎樣望主人的手。咁啊，望住主人呢，咁啊特別望住咩啊？手吓。咁啊，因為個手特別有榮耀吓，個手係代表咩意思呢？咁喺呢度呢，個手係代表權勢，係嘛？當呢個手點樣去喐動嘅時候呢，就代表佢嘅權應該係點樣用，指示個僕人應該點樣做，係嘛？咁啊，例如呢，我以前睇過一套戲吓，就叫做《帝國驕雄》吓。咁呢套戲呢，就講到男主角呢，喺一場嘅羅馬嘅鬥獸場裏面呢，去與一個嘅戰士呢去對打去爭戰吓。咁裏面就講到皇帝吓同埋佢嘅家姐呢，以及後面坐住嗰啲嘅達官貴人吓，士兵同埋百姓一重嘅觀看吓。佢哋由嗰個台向下觀看，係嘛？就好似呢幅圖啊，眾人向下觀看。咁啊，有男主角同埋有另外一個嘅戰士呢，就以命相搏吓，喺度爭鬥咯噃。咁啊，最後男主角就贏咗吓，嗰個好厲害嘅嗰個嘅對手吓。咁啊，準備行到去要攞佢條命嘅時候呢，咁呢個時候呢，就應該係個贏嘅勝利者呢，就要向上去望吓。點解呢？咁就由皇帝決定啊，呢個失敗者應唔應該被殺吓？咁如果個皇帝呢個手望住個手就得噶啦，個手呢向上呢就代表唔好殺嗰個失敗者，個手呢向下就代表咩啊？唔該你得勝嗰個，直情呢將個失敗者嗰條命呢都奪走佢吓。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呢，當時羅馬嗰個嘅最高嘅主人係邊個？就係羅馬皇帝啦，係嘛？
咁啊，下面嗰個戰士呢，如同僕人咁向上望住佢，係嘛？佢個手係咩姿勢？咁點啊？就跟住個姿勢，聽從佢吩咐做嘢啦，係嘛？咁所以手呢係代表權勢嚇，手呢代表主人用佢嘅權勢啊，諗住點樣做嚇。咁呢篇詩呢又用另一個嘅比喻，就講到侍女喎。咁喺個家庭裏面嚇，有權去請僕人嘅時候呢，如果佢真係頗有錢有權勢，咁就唔單止請男僕啊，亦都請女僕嚇。咁所以咧，男主人呢就睇住啲男嘅僕人係嘛，女主人呢，主母就睇住嗰啲侍女嚇，女嘅僕人。咁呢個一樣啦嚇，啲女嘅僕人呢就望住主母嘅手嚇，同一個道理嘅啫。咁一講到呢，主母有權勢嚇，咁我就諗起一個例子喎嚇，就係呢亞伯拉罕，應該咁講，未改名嘅亞伯蘭嚇，佢個太太撒萊呢，等咗10年都生唔到仔啊嚇，咁佢就用佢自己嘅方法呢，叫佢嘅侍女夏甲呢就嫁俾亞伯蘭係嘛，咁亞伯蘭呢就由夏甲嗰度呢就得到個兒子嚇，因為夏甲懷孕喎。咁聖經記載呢，當呢個嘅夏甲侍女懷孕之後呢，就睇小個主母撒萊噃。咁呢個主母呢，撒萊就向亞伯蘭投訴啦，係嘛？咁亞伯蘭就同呢個撒萊咁講喎，既然個侍女在你嘅手下，咁你咪隨意待佢咯，係嘛？所以呢度又講到呢個手代表咩？權勢係嘛？咁所以當啲侍女手呢個嘅主母放過佢啊，咁就要睇佢手勢噶啦噃，係嘛？咁所以呢度呢，就其實要代表乜嘢呢？即係話我哋見唔到神嘅嚇，我哋內心仰望神嗰時嘅心態應該點呢？就好似嗰個僕人望住主人嘅手謙卑嘅心態咯，係嘛？好似個侍女望住主母嘅手，應該有嗰種謙卑嘅心態咯嚇。所以佢就話啦，我哋嘅眼睛就係咁啦，照樣望我哋耶和華我們神嚇。咁仰望神啲乜嘢啊？仰望神嘅憐憫噃嚇。咁講到憐憫我就諗起一段嘅經文啦，就記載喺尼希米記第1章1節到2章6節噃。咁當時呢，尼希米呢就向神呢禁食祈禱噶咁點解要禁食祈禱呢？咁經文喺第1章就話呢，當尼希米喺亞達薛西王20年嘅基斯流月嚇，咁就喺書珊城當中呢，就為王呢就做酒政噶啦嚇。咁嗰個時候呢，佢就從佢嘅弟兄哈拿尼，佢由呢耶路撒冷嗰度呢翻嚟到書珊城，就將耶路撒冷當時猶太人生活嗰種處境呢講咗俾佢聽嚇。耶路撒冷嘅城牆俾人拆啊，門又俾人燒啊咁。咁呢段經文呢，就講到佢知道呢個消息呢，就係基斯流月。咁基斯流月呢，咁用翻呢個猶太月曆嚇，係一種又有節期嗰個嘅月曆嚟㗎嚇。咁就我哋睇翻呢基斯流月喺邊度啊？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嚇。咁係一個嘅節期嘅一啲嘅月份嚟㗎。咁就9月嚇，咁就啱啱呢，就係我哋而家嘅西曆嘅11、12月中間嚇，相對2嚇。咁呢個就係9月份嘅基斯流月啦。咁經文呢，就繼續咁講喎，即係話當尼希米知道當時猶太人生活光景係遭大難受凌辱嘅時候呢，佢就好苦惱啦嚇。咁喺苦惱嘅時候呢，佢就向神點啊？內心因着眼冇見嚇，但係心想到佢哋嗰種痛苦呢，就為佢哋呢禁食祈禱啊！聖經呢喺尼希米記第1章4到9節就話到呢，佢喺神面前為呢件事禁食祈禱啊！晝夜喺你面前眾僕人都去咁樣祈禱嘅時候，求神都側耳垂聽。承認佢哋嘅喺神面前所作嘅過犯啦嚇。第8節話，求你紀念
所吩咐你僕人摩西嘅話喎。你們若犯罪，我就把你們分散在萬民中，但你們若歸向我，謹守遵行我嘅誡命呢，你們被趕散嘅人雖在天涯，我也必從那裏將你們招聚回來。咁所以呢，佢向神祈禱嘅時候就點啊？就帶着謙卑嘅心向神承認自己同埋所有百姓嘅罪，係嘛？就仰望神，求神呢憐憫佢哋嚇。咁所以呢一度呢就講到呢，佢祈禱點樣祈法㗎？詩人話我哋仰望神嘅憐憫，係直到佢憐憫我哋嘅噃嚇。所以聖經喺第2章1到6節咁樣記載，亞達薛西王20年嘅尼散月咁去到尼散月係邊一個月份啊？咁我哋呢睇翻之前嗰幅圖嚇，基斯流月嚇9月份就呢度啦。咁尼散月係幾時啊？咁哇，尼散月係呢一度噃，相距大約係幾多啊？4個月嚇。咁呢，根據頭先個圖，我哋就知道啦。原來相距大約4個月之後呢，神就憐憫顯明咯噃。當時呢，佢好受苦啊，為着佢嘅耶路撒冷嘅百姓啊，佢好受苦嘅嚇。面帶愁容，所以啲王呢見到佢面帶愁容嘅時候，以為佢病咗噃。咁就喺呢個時候呢，佢就知道呢，神俾佢機會到啦。佢就喺一個好短暫嘅時候呢，佢就話咯噃，我呢係因為我列祖嗰個墳墓所在嗰個城啊荒涼，城門被火焚燒，所以就好憂愁啦。咁王就問佢你要啲乜嘢啊？咁佢就默禱天上嘅神。當尼希米呢安靜片刻之後呢，仰望神係嘛，咁就向王有一個大膽嘅要求。最後點啊？王就俾佢去耶路撒冷亦都為佢呢定咗日期。咁就王好歡喜咁差遣佢去嚇。咁所以呢，我哋透過一篇詩呢，我哋知道我哋呢就好像尼希米咁啊。當遇到難處嘅時候，我哋向神祈禱，好似詩人所講，我哋係帶住一種謙卑嘅心態。如同僕人望主人嘅手，如同使女望主母嘅手，仰望神嘅憐憫點解我哋喺呢段詩篇裏面，呢位嘅作者要提醒我哋要去仰望神嘅憐憫呢？咁當時點解佢要咁樣求神嘅憐憫啊？咁第3節就話俾我哋聽，耶和華求你憐憫我們嚇，唔係話要醫病啊，唔係話我哋屋企發生唔和睦嘅事啊，唔係話教會發生啲唔開心嘅事，求神憐憫嚇。我哋先留意詩人點樣講，原因就係我們被藐視嚇。屬神嘅百姓呢，被人藐視嚇。當神嘅百姓被藐視被藐視呢個情況出現呢，我就諗起咗一段嘅經文，就係以賽亞書第36章1到12節啦。當時呢，就係亞述王呢差遣個僕役就羞辱神嘅百姓。當時經文記載以賽亞書36章1到12節咁講希西家王作王第14年啦，亞述王呢西拿基立差派佢嘅使者就係稱為拉伯沙基其實應該係一個嘅職銜嚟嘅。率領大軍呢就往耶路撒冷因為當時亞述王呢就攻擊拉結呢座城，佢嘅差役呢就去到耶路撒冷去到耶路撒冷嘅時候呢，呢個嘅將領係點講啊？第8節佢話而家望住耶路撒冷嗰啲代表人物就咁講而家你哋攞當頭即係當嘅嘢嚟俾我
我就當啲嘢俾你係乜嘢啊？2000匹馬係嘛？咁即係睇小佢哋咧，耶路撒冷城裏面冇馬啊嘛，係嘛？冇馬咁點樣同我哋打啊？倒不如咁啦，你俾啲當頭我，例如俾啲抵押品俾我就俾你2000匹馬，咁點話啫？係咪？跟住就話啦，看你這一面騎馬的人夠不夠吓？咁即係話我俾2000匹馬你，識得騎馬嘅人又能夠打仗嘅人。我估啊，你都冇2000人咁多啦嚇，咁即係睇小佢哋喎，係嘛？咁喺呢個情況底下點啊？顯出佢哋以色列人被藐視咯噃嚇。佢話若不然，怎能打敗我主神僕中最小的軍長呢？咁即係話我嚟到你面前啊，你唔好以為我好驕傲啊，其實我好微不足道嘅咋。我喺我嘅主人嘅軍隊裏面係屬於最細嗰個團噶啦咁。但係最細嗰團，我哋人手都多過你好多嚇。我甚至俾2000匹馬俾你，你真係有2000匹馬可以騎嘅人出嚟同我哋打，都打唔過我哋啦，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以色列嘅屬神嘅百姓被藐視噃嚇。咁詩人就話咯，我哋被藐視已到咩啊？極處啊！咩叫極處啊？即係你藐視我啊，講一兩句奚落我嘅説話，我忍你啊。講3、4、5、6句咧，我繼續忍啊；7、8、9、10咧，我繼續忍啊。講到第100句，哇，頂唔順啦嚇，忍唔住啦嚇。咁呢個就叫已到極處啊嘛，係嘛？咁啊呢段經文咧後文咧就講到呢個拉伯沙基咧，真係講埋啲説話咧，真係極藐視人噶噃。佢又特登用咧以色列人啊、猶太人所能夠明白嘅語言咧，就奚落佢哋係嘛？12節話：我主啊，差遣我來，豈是單對你們和你的主說這些話嗎？不也是對這坐在城上，要與你們一同吃自己糞、喝自己尿的人說嗎？咩意思啊？即係話你哋啊，有冇得食啊？我估你哋而家都冇得食啦，俾我哋圍困呢座城係嘛？所有糧食都已經絕咯，你哋只可以食咩啊？食自己嘅糞便，飲咩啊？飲自己嘅尿係嘛？即係極度羞辱啊！屬神嘅百姓噃係嘛？咁啊聖經講啊，咁呢班羞辱我哋嘅人係咩人啊？嗱，詩人就話咯，嗰啲人就係嗰啲安逸嘅人嚇，即係安然居住嘅人嚇。咁但係呢班安然居住嘅人咧就譏誚嚇，咁啊譏誚即係話講一啲嘢咧係去羞辱人係嘛？咁啊取笑人啊，顯出佢自己嘅高嚇，去踩低別人嚇。咁跟住佢又話咯，呢班安逸嘅人同時有咩人啊？驕傲嘅人咯，係嘛？咁啊講呢啲説話就係要嚟藐視人啊嚇。佢哋安逸嘅同時呢，裏面好驕傲呢，就要揾啲人呢嚟去奚落藐視啊，用口呢去詆毀啊，咁啊令到佢自己覺得好開心咯，係嘛？咁所以聖經呢度就話咯，原來佢哋點解要求神憐憫佢哋啊？因為佢哋冇能力去面對仇敵嘅攻擊辱罵咯，忍到極處咯，咁點啊？繼續想仰望嘅就係神自己啦嚇。咁啊呢啲事情能夠解決，除非咩啊？直到神憐憫咯啊！咁即係話喺呢個過程裏面呢，一路等候神，就係要讓屬神嘅人去操練一種咩啊？信心。我哋信神有能力。但能力施唔施予，出於神嘅憐憫，係嘛？神嘅憐憫幾時施予落嚟，使屬神嘅人從仇敵嘅手中逃離，唔需要再喺佢哋嘅威嚇、羞辱當中，係出於神幾時去憐憫嚇。咁所以呢啲嘅真理裏面喺呢位詩人嘅作者內心係好清晰嘅。就透過寫呢篇詩去表達出嚟嚇，我哋屬神嘅人固然知道神有能力，
我哋都知道要神嘅憐憫啊，但我哋等唔等得到呢？我哋忍耐會唔會直等到神憐憫嘅時候呢？當呢個希西家王百姓都受咁大嘅羞辱嘅時候，聖經咁樣記載，希西家王就去到神面前祈禱，係嘛？嚟到神面前呢，聽見呢啲咁嘅羞辱嘅聲音就撕裂衣服披上麻布就嚟到神嘅殿嗰度又透過呢祭司中嘅長老呢，就差人去呢，就同先知以賽將呢啲事講咗出嚟，係嘛？跟住佢就話呢個日子係咩日子啊？責罰凌辱嘅日子。然後即係話啲仇敵點解會嚟凌辱你啊？因為以色列人犯罪得罪神出於神嘅責罰，神容許仇敵嚟欺壓羞辱佢，係嘛？咁所以呢度呢，佢就處喺一個好謙卑嘅狀態底下，就希望呢以賽先知為一班受辱嘅百姓，包括佢王自己能夠向神禱告發聲所以為你餘剩的民揚聲禱告以賽呢就照着神嘅心意呢回覆希西家同埋佢臣僕點講我話耶和華如此說：你聽見亞述王嘅僕人褻瀆我嘅話，不要懼怕，我必驚動他的心驚動佢嘅心嘅時候呢，原來當晚神就差派使者咯嚟到亞述嘅營當中咁佢哋好大嘅口氣係嘛，話有2000匹馬俾你，你都冇人騎啦咁佢哋嗰邊有幾多人數185000人難怪佢哋即係能夠咁有嗰種嘅口氣能夠顯出佢嘅驕傲因為佢手中真係好多牌係嘛，好多力量，好多士兵但係神就派一個使者餘民使者一個啫，就殺咗佢185000人啦，一晚之間所以清早起來咧，全部都係屍體。西拿基立呢個亞述王就好驚，即刻拔營走啦因為佢都唔知點解嗰啲士兵死晒。後來點呢個咁驕傲嘅王喺佢跪拜佢嘅神嘅時候，個神保護唔到佢竟然俾佢兒子用刀殺死咗。所以我哋知道呢，神呢嘅憐憫會出現嘅，喺好多舊約神嘅歷史當中嘅作為，我哋了解神嘅憐憫係會按着神嘅主權同時候出現嘅。所以我哋要學習透過理解呢啲經文之後，我哋因着信就求神憐憫，仰望神嘅憐憫，直到佢憐憫我哋咁喺撒母耳記上呢21章1到6節就講到咩大衛因為逃避掃羅王嘅追殺呢，就去到祭司亞希米勒嗰度就求食物大衛就同呢個亞希米勒咁講話我哋呢就為王呢做一啲事情，而家呢就冇晒食物啦，你可唔可以俾啲食物俾我同埋我個手下祭司就對大衛咁講我呢度呢冇尋常嘅餅呢個冇尋常餅呢就即係冇普通嘅餅，只有咩餅只有聖餅聖餅嘅意思即係話喺祭司嘅向神獻祭作祭禮進到聖所裏面個陳設餅嗰度所整嘅餅分別為聖嘅餅呢啲餅呢，只有邊啲人可以食只有祭司嘅家庭成員先能夠食㗎噃。大衛食唔食得？唔食得嘅其實第6節就話祭司就話啦，拿聖餅給他喺呢個時候呢，祭司做咗呢件事大衛點解可以喺祭司手裏面攞聖餅去食咁呢個故事呢，去到新約主耶穌講解嘅時候，我哋就明咯噃。馬太福音第12章1到7節當時佢嘅門徒因為肚餓喺安息日經過人哋嘅麥田嗰度呢，經過摩西五經就容許人呢經過麥田可以拾嗰啲嘅麥穗出嚟食係嘛？總之你冇攞鐮刀去割就得噶啦所以呢，佢哋就照着摩西五經嘅容許底下呢，喺人嘅麥田嗰度呢攞咗啲麥穗嚟食點不知嗰日安息日嚟嘅
咁啊，嗰啲法利賽人就認為安息日咧乜都唔做得，連乜嘢啊？連整嗰啲麥穗行過嚇，攞啲麥穗捽走啲糠之後咧，攞嚟食都唔得嚇。咁佢哋就認為耶穌話：你咁樣俾門徒咁樣喺安息日做啲事係唔啱㗎咁。咁耶穌就解釋唔係㗎，可以㗎喎。咁點解呢？咁佢就話啦喎，經上記着大衛同跟隨佢人飢餓嘅時候食咗啲咩餅啊？食咗祭司先可以食嘅餅喎。佢進入神嘅殿吃咗陳設餅噃咁啊，即係大衛攞咗啲陳設餅俾佢自己同埋啲手下食，按摩西律例得唔得㗎？唔得㗎噃，係嘛？咁但係點解神冇定佢有罪啊？咁啊，跟住咧，聖經嘅第7節話：我喜愛憐恤。咁啊，怕嗰啲法利賽人唔明喎。咁所以咧就第5節就再講啦嚇。喺安息日嘅時候咧，祭司咧就唔應該係點㗎？唔準做嘢嘅噃嚇。咁但係安息日咧，祭司喺殿裏面咧係冇做嘢咧，但係冇犯安息日嘅喎。點解？因為祭司喺安息日咧唔係故意做嘢，唔要神，唔理神喎嚇。正因為佢係祭司身份喺殿裏面咧就要做嘢，係嘛？做嘢處理嘅目的係咩啊？就將人帶到神嘅面前啊嘛，去認識神嘛。呢個就係安息日嗰個核心嘅重點啦。安息日乜嘢都唔做得嘅意思係咩啊？所有勞碌嘅工作唔做，就叫人專心去尋求神啊嘛。所以祭司喺安息日裏面做嘢就係要為着安排人去尋求神啊嘛。所以佢根本冇犯到安息日嘅事㗎嚇，冇罪㗎嚇。咁啊，呢一切咧就透過呢2個例子咧，向呢班法利賽人講嚇，點解大衛食咗嗰啲嘅陳設餅冇事啊？因為佢唔係特登有一日興致勃勃想去神嘅殿嗰度揾祭司話：我想食呢塊餅啊嚇！其實我食飽㗎啦，但係我想試下嗰陣味咁，唔係咁噃嚇。因為佢係無奈地行神眼中看為啱嘅事底下呢，咁點啊？俾佢個掃羅王因嫉妒嘅緣故追殺啊嘛！佢啲手下因為忠心於大衛，所以同佢一齊受呢種苦啊嘛，係嘛？佢呢種受苦呢，係因為佢哋繼續遵行神嘅義嚇。佢哋喺其中呢，有機會殺掃羅嘅時候，咁點啊？都唔殺啊，因為大衛唔容許佢哋咁做啊。咁啊，你會發覺呢，佢哋係繼續咁樣受苦害嚇。咁但係呢一刻，神憐憫佢哋，佢哋真係肚餓嚇，冇嘢食，所以俾陳設餅佢哋食。咁呢段經文其實想講咩？即係話，當佢哋呢被仇敵攻擊嚇，即係艱難嘅時候，未懂得向神祈禱仰望神嘅憐憫嚇。神喺呢個過程透過耶穌嘅解釋，即係話佢哋能夠有餅食啊，背後係咩啊？神都憐憫佢哋，藉着呢個祭司嘅手，將陳設餅俾佢哋喺嗰刻度過一餐冇嘢食呢個嘅難關，係嘛？所以有時候我哋暗中已經蒙神嘅憐憫㗎喇噃，但係同時透過呢段經文，詩人就話俾我哋聽，我哋都可以主動地仰望神嘅憐憫，直到咩啊？直到佢施恩願意憐憫我哋為止啊！咁希望呢，透過呢個上行之詩一篇嘅內容，去提醒我哋常常處於呢一種有信仰挑戰艱難嘅時候，我哋應該就好似呢啲屬神嘅人喺呢篇詩所講，存一個謙卑嘅心，仰望神嘅憐憫，而且存着信心，一直咁樣仰望，直到神施恩憐憫我哋，係嘛？好，我哋一齊同心獻上祈禱啊！親愛天父，感謝你呢個上行之詩，就表達到人嚟到神嘅面前，有唔同嗰種嘅信仰挑戰同難處。呢位詩人喺上行之詩就要表達，一路奔向神，一路去尋求神嘅時候，內心就係面對緊極大嘅羞辱，忍耐到極處嘅時候，因為仇敵嘅羞辱都好厲害嘅時候，佢就繼續仰望神，
仰望神嘅憐憫臨到，以到能夠靠着主嘅恩典去勝過呢一切嘅羞辱，呢一切嘅驕傲人嗰種嘅敵擋嘅說話。所以我哋仰望主，透過呢段經文提醒我哋，在地上生活嘅眾聖徒都喺按神嘅心意而活嘅時候，難免都會有唔同嘅挑戰。我哋又學習一種在地上禱告仰望神，存着謙卑嘅心，仰望神直到你憐憫我哋。願意呢一種嘅憐憫臨到嘅時候，將呢一種嘅艱難能夠挪去。喺呢個艱難未挪去之先，你讓我哋一路禱告仰望你，操練我哋嘅信心，等候你嘅憐憫。我哋感謝你，禱告感恩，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今日講經系列詩篇123篇1到4節就講到呢一度啦，下節再見啦，拜拜。